咁啊喺呢度啦，司長個介紹入邊都有講到，我哋公共行政改革領導小組希望落實我哋嘅改革措施啦，提升公共行政嘅效能。咁啊啱先所講嘅一系列嘅，其實都係關乎司長嘅如何提升我哋公共行政嘅效能。我哋好多議員其實都收到好多嘅一啲嘅意見，包括公務部門嘅意見啊。啱先梁安琪都講咗好多啦。我哋要打造我哋嘅旅遊城市，其實我哋個跨部門嘅協調小組係好重要嘅。咁司長亦都有介紹我哋公共行政改革領導小組。咁呢個跨部門領導小組呢，其實亦都涉及我哋嘅居民嘅民生。啱先都講咗好多。我哋一路都係持續咁優化，同埋而家政府有一個跨部門喺度諗緊嗰個優化營商環境嗰度，我諗我會越做得更好嘅。同埋睇翻我哋而家批職嗰個記錄嘅一站式嗰個飲食牌照嘅審批，我哋係做到12天之內已經可以回覆到㗎啦。咁其實咧，好多居民都其實反映，有時收職嘅時候，可能或者係批職嘅一啲嘅情況嘅時候，可能第一次過唔到，第二次嘅時候咧，可能希望咧都可以更加有縮短一啲時間啦。因為我哋長官都講到我哋如何改善我哋嘅營商環境。咁啊，如果批職慢，咁啊變咗個營商環境嘅成本就要會越嚟越貴。咁所以喺呢方面呢，我諗都係跨部門嘅一啲合作啦，令到我哋所有嘅一啲嘅收職啊、批職啊，可以盡快速咁完成。按而家嘅制度呢，其實係唔係就係工務局嘅意見嘅，工務局係仲要問埋其他部門嘅意見，所以其他部門嘅都係要遵守。咁但係另外，其實而家按現行嘅制度係一個臨時牌嗰個制度喺度嘅，但係我哋發覺係比較少人利用臨時營業牌嗰樣嘢。好啦，咁將來頭先我都講咗，就話而家喺度有個優化營商環境嗰個小組喺度諗緊一啲出台一啲便民便商嘅措施，例如電子化先開工後審批啊咁樣，或者係會亦都將工程準照，即係施工還施工，將來營業牌還營業牌咁樣一個咁嘅構思去便利營商咯，係。